發到最開心嘅夢咧，就係我翻我個母校咯，因為我自己係由幼稚園讀到高中嘅嗰間學校，咁就夢翻自己喺個走廊度不斷去跑嚟跑去揾啲老師咁樣。近排發過最開心嘅夢咧，就係發現去旅行，即係醒咗之後咧，都依然咧覺得自己仲喺個旅程當中嘅，就一路喺度好開心，仲係話哇好正啊，好正啊，好正啊咁樣咯。我想變做一個科學家。因為其實我一直咧呢方面咧都係好差嘅啲科學啊呢啲嘢，但係我想如果我係一個科學好精明嘅人，係一個科學家究竟會點咧？我咧就想成為一個旅行夢想家，就係呢個嘅夢遊版，嗱又可以慳翻時間啦，慳翻錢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嗒一聲又去咗另一個地方，玩完一輪之後咧又嗒一聲又去咗另一個地方喎，係咪好先？我想變成我老婆，然之後係望住我個樣咧，會係一個點樣嘅感覺咯？我想變到有超能力嘅人，好似超人咁樣嘅，之後就好想幫下一啲需要幫助嘅人。最恐怖係甩晒啲牙，因為甩咗牙冇得再出嘅啦嘛。我冇晒啲牙點算啊？仲要做嘢，仲要賺錢喎咁樣。我怕甩晒啲牙，係因為嗱我講唔出咩原因，但係起碼A 同埋 C 嗰個選擇咧，我諗起嘅話係會覺得好刺激嘅。嗰個夢，咁所以我揀中間嗰個咯。最恐怖嘅係冇晒啲牙，唔知點樣食嘢。我好中意食嘢嘅。考試唔知道點樣做啲題唔緊要啦，人生有好多考試噶嘛，所以對於我嚟講，冇晒啲牙好恐怖。有啲咩幫到你啊？我呢度係解夢研究所。喂，一返到屋企入房，老豆都唔叫聲，你當我透明㗎？等我 set 翻個指限通話先，睇下佢想搞乜嘢。唔通話俾你聽，發夢知道咩？講你都唔信啦。